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日嘅內容係去中山一間開喺公園入邊嘅茶樓飲茶。呢間酒樓入邊嘅裝飾係行懷舊風格嘅。飲完茶就過咗隔籬公園度行下，裏邊仲有間鋪頭係可以自製戒指添嘅。唔講咁多，出發！今日去呢個春華園飲茶。咁春華園呢，就係喺中山嘅華僑公園入邊嘅。咁呢度隔籬呢，就係停車場，所以泊車都好方便嘅。佢真係公園嗰度嘅，呢個就係正門啦。裏邊裝修幾靚，轉嘅個模型。咁喺呢度呢，就有分大廳啦，同埋茶皇廳。咁茶皇廳唔使等位呢，咁我梗係揀茶皇廳啦。咁入去嗰陣呢，就見到佢連走廊呢都擺晒啲茶位啊、台啊嗰啲喺度嘅。咁應該都係好多人幫襯，所以佢先至會咁樣擺晒出嚟。咁佢裏邊嘅裝修啊同地板呢，都係行懷舊風格嘅。雖然係坐喺室內，咁但係佢有一個大嘅玻璃窗呢，就有陽光透入嚟呢。咁我感覺都係好精神、好舒服嘅。雖然佢出邊嘅走廊呢都擺晒台凳嘅，咁不過又唔係話真係好逼傑。咁見佢傳菜嗰個位同埋燒臘檔嗰啲呢，都係好乾淨企理嘅，都唔覺話特別油膩。咁佢嗰啲裝飾櫃入邊呢，就有啲書籍嘅。咁應該都係有歷史嘅書籍咯。走廊呢，就圍住中間有一個庭院仔嘅。咁個庭園入邊，除咗有啲樹啊竹之外呢，仲有一個魚池嘅。個魚池裏邊呢，就又養咗好多錦鯉，都幾靚幾大條。除咗室內用餐之外呢，佢仲有室外嘅位置可以選擇嘅。佢室外用餐嗰個位都係有簾縫遮住嘅，唔怕太陽直接曬落嚟，幾好。佢嗰個茶壺呢，都係懷舊風嘅，好似銅咁樣，幾靚。茶皇廳佢嗰個12蚊茶位，加1服務費嘅。咁佢茶錢嘅收費呢，就同香港差不多。蚊都 OK。咦，有埋手打檸檬茶飲喎。呢度嗌加水呢，就咁將呢個夾呢夾喺度就得嘅啦。跟住啲姐姐就會嚟加水。飲我杯凍奶茶呢，咁我就試咗佢杯凍奶茶。哇！咁快杯凍奶茶就嚟咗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個味道 OK 嘅，都有80%似香港嘅奶茶，但係嫌個茶底唔夠香啫。佢嗰個啲燒味，咁佢個點心紙呢，都好多選擇。嗱，佢嗰個乳鴿都係42蚊。點餐呢，就可以掃曲啦，或者剔點心紙都可以嘅。佢有好多點心呢，嗰啲相個外觀呢，都好吸引我呢啲外賣協會會員嘅。有燉湯喎，爹哋，30零蚊嘅喎。佢呢度有幾款點心呢，都
都好適合2至3個人食嘅，因為佢係幾樣點心拼埋一盤。係啊，唔係佢有碗㗎，佢有係啊，五子葡萄燉鷓鴣喎，呢個可以飲喎，因為我唔識煲，同埋我驚隻鷓鴣。咁佢啲點心嚟到呢，樣樣都係熱辣辣嘅，呢樣要讚。蟹鉗餃喎，係啊，咁好似抵咗啦。呢個雞絲蜆肉粥都好鮮味。蜆肉粥，我覺得好多蜆仔喎。個天絲酥係用腐皮包住佢，然後炸嘅。雖然係炸物，但係食落去又唔覺好油膩，呢個 OK。呢個又係假相嘅。呢個拼盤仔個份量係咪好啱2至3人食呢？個外觀又靚喎，擺得。黑色蝦餃、黑松露燒賣，仲有我最中意嘅鳳餃。咦，咁呢個都抵食喎！我哋2個人就總共食咗呢5樣嘢啦。港澳台居民嚟呢間酒樓飲茶呢係會有9折嘅，不過茶皇廳呢就冇得折。幾靚！啊，細個婆度有啊呢個。咁食完點心之後，就喺呢間酒樓度周圍再行下添啦。佢擺出嚟嘅裝飾品呢，好多我哋細個嗰陣時都有用過嘅。有冇啲擺喺廚房啊？唔係啊，嗰啲櫃啊。不過呢個蒸餾水嘅嘢呢，我就冇用過啦。花柳角。雖然佢擺出嚟嗰啲裝飾品都係有啲歷史，但係都仲係好新淨咁樣，keep 得幾好。食飽飽，我就同蘇家爹哋行下公園啦。食飽散下步先。呢個華僑公園望落去都好似係新整咁樣。咁呢度就有間 coffee shop，可以食下簡餐咁樣嘅。哦，出去嘅。係間香山。香山書房聽就聽得多啦，今次就第一次行。佢係一個圖書館嚟嘅，咁如果喺呢度借書或者還書呢，都係自助形式嘅。佢有部機擺咗喺度，自助。呢個圖書館佢仲有一個室外嘅位置，咁等大家睇書睇到攰嗰陣，可以行出去露天嗰個位度曬下太陽，休息一下。係咯。係咪可以整嘢食小手工啊？呢間橋里郵局原來係2025年11月先開嘅。喂，但係幾得意喎！佢裏邊除咗有間 cafe 之外，仲可以 DIY 硬幣戒指飾物，都幾得意嘅，好文青。好得意喎！一行到入去就已經見到好多懷舊嘅用品，唔同年代嘅電視機、梳妝台、燈掣，大家都應該用過㗎啦。嗱，仲有大家兒時嘅回憶，5桶櫃啊！咁佢有好多懷舊嘢擺晒喺度，
俾大家睇下，仲展示咗用毛筆字寫嘅信封。呢個年代應該冇人用毛筆字寫字㗎啦，除咗學生。好耐冇見過電話。呢啲懷舊電話，小學嗰陣就成日用，唔知大家係咪呢？洗衣機係細個一定有㗎嘛，喺度洗完之後，跟住攞過嚟揈，跟住掀開個蓋，跟住冚翻佢，係咁喺度揈。咁多樣嘢，我對呢個洗衣機就真係最有感覺啦。咦係喎，仲叻喎！呢間 cafe 都係行簡約路線。呢度仲有啲明信片，好多垃圾嘢俾大家買下睇下。菠蘿，史百瓊啊！佢似一間精品店同埋懷舊博物館二合為一嘅鋪頭。喂，係咪片皮鴨啊？真係估佢唔到，石岐乳鴿都可以整咗個精品出嚟，搞到我都好想買返屋企。喂，乳鴿套裝啊！係咯，喂，就講得幾靚喎！仲有呢啲賀禮禮封，設計得幾咁靚，幾咁精美。係啊，乳鴿套裝啊，但係咩嚟㗎？呢啲乳鴿磁石係咪又好想買返屋企黐喺個雪櫃度呢？我冰箱貼啊，喂，朱迪啱喎。呢電掣真係童年回憶啊！咁我哋就上樓上就再睇下有啲咩啦。都好靚喎呢度。呢度有凳坐。咁去樓上就有個露台位置，俾大家望下個公園嘅。幾靚喎呢個公園。佢又唔係大嘅。嗱，呢度就係介紹 DIY 錢幣戒指嗰個 counter 啦。呢啲相框裝住嘅畫，其實係紙幣嚟㗎。可以攞個錢幣整戒指。哎呀！佢 display 出嚟嗰件衫同裙都係用紙幣整嘅。整衫喎，係咯，幾型喎呢個。佢係車埋一齊定黐呢？除咗可以自己 DIY 戒指飾物之外，呢度都仲可以買現整嘅製成品。好多個幣。佢牆上邊擺滿晒係咯，可以 DIY 飾物嘅國家錢幣，大家可以喺上邊揀自己想要嘅錢幣嚟去整你嘅飾物戒指。呢個心思都幾好。呢個2蚊嚟㗎。係啊，嗱，你從香港後邊係兩黃頭嘅，就係中間先衝一個孔，跟住出邊個圈通個衝壓變形，變成戒指咁嘅形狀。跟住中間衝出嚟呢個心，仲可以做一個吊墜。我呢啲咁手多嘅人，咁梗係攞隻戒指試下，睇下戒唔戒手啦。個圈我可以即刻調整嘅。哦。即係啊，5毫紙都有。係5毫紙。呢度仲可以即場俾錢，即刻整對戒指添，啱晒啲拖友或者紀念日嚟玩啊！係啊，我哋入邊有機器做嘅，係嘅，貨房自己玩個價格。咁佢嘅製作費用呢，又真係唔貴嘅。咁佢又唔貴喎。我自己就覺得抵玩啦。原來佢中山嗰個字
係用啲郵票砌出嚟嘅，唔覺得咁藝術啦。條樓梯掛嘅畫，原來都係郵票嚟嘅，真係上嚟嗰陣冇留意睇。應該係啦，係嘛？初初望到呢啲，以為係借據嚟嘅，即係真嘅喎。但係諗起再睇清楚啲字，原來係以前啲人用嘅錢嚟嘅。但係咁大張點袋出街呢？哇！咁大張，點袋出街啊？喂，唔會，轉頭洗晒啦。今集嘅介紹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